得你仲未死，你眼中淨係得你自己。由細到大都冇人夠膽話你，嚟嚟去去班友都係拍你馬屁。由你一出世嗰日計起，個天話咗你知，嗰啲叫做運氣。你老母生到你咁嘅款，唔使憂柴憂米，你梗係冇網管。嗱，你究竟知唔知你自己行到邊處身邊都有陣悶氣？朝見口晚見面，又係你四圍認屎認屁，又係你睇下你叫我睇，你睇我睇你，大家一早就知應該點樣睇你。你最型，你最乸型，你塊面皮係一張好厚嘅日本旗。可能你一心要做到自己型到死，型到與別不同。嗱，家陣全世界咪睇住你捉蟲，再見啦型果龍。可能你一心要做到自己型到死，型到與別不同。嗱，家陣全世界咪睇住你捉蟲，再見啦型果龍。你要型就唔係話俾型型。起就要睇你自己下下大條道理，你咪爭住發表自己，成日咁大口氣，係人都怕咗你。面係人哋俾假就自己丟，對眼冇病我使乜成日眼超超？我話過啲咩？呢啲就叫做囂，黃皮白心，你點睇都係一隻招。Damn， 見呢種人真係驚，明明喺呢度大又扮晒講中文唔係好靚，講真每句嘢都要加啲英文先至覺得好聽。Yo，what a man，yeah yeah，中國人又有個日本名，好出名生成，你咁嘅樣點睇都只係一個冚家祥。可能你